我收到另一個委託，一個喺度睇緊糖果嘅女仔，佢問我唔明點解森林裏面嘅巫婆要招呼完小朋友之後，仲要將佢哋養到肥肥白白，之後先可以食咗佢哋呢？佢自己唔係已經有好多嘢食啦咩？兩個小朋友去邊度食得晒？呢個設定好似唔係太合理嘅。我心諗你好似睇錯咗故事嘅重點，但唔緊要，我就去幫你調查一下背後嘅原因。大家好，我係 Jack， 歡迎嚟到我嘅委託日記。相信大家都有睇過糖果嘅故仔，其實佢有好多個唔同嘅版本。喺原版嘅故事裏面，背景嘅設定係中世紀，嗰陣時生活好艱苦，喺饑荒同埋食物嚴重唔足夠嘅情況之下，殺死 BB 同小朋友、食人呢啲情況都係好常見。但係咪因為呢一點就要將巫婆設定成一個一定要食小朋友嘅人？其實又唔係。糖果裏面嘅巫婆同埋好多其他古仔裏面嘅巫婆，原型都係嚟自同一個形象。佢就係斯拉夫民族裏面傳說中嘅女巫巴巴亞加。巴巴亞加又可以叫做亞加婆婆。佢最典型嘅形象係一個醜惡嘅老婦人，專門食小朋友為生，係一個充滿住邪惡同埋神秘嘅角色。佢會坐住用石頭或者木材做成嘅扣。當佢哋用扣喺森林裏面移動或者飛行嘅時候，佢會用木棍嚟敲打石扣，改變速度同埋方向。喺傳說入面，要避開坐住扣飛行嘅巴巴亞加，基本上係冇可能。佢除咗識得魔法之外，仲會製作各式各樣古怪嘅藥水，而且佢嘅女婿係一條好強大嘅魔女。佢住嘅地方亦都好有特色，係一間有兩隻雞腳嘅屋仔，窗口永遠係面向住樹林。屋仔嘅附近有用人骨搭建成嘅籬笆，其他人可以喺籬笆出邊睇到巴巴亞加究竟食咗幾多個人。同糖果屋故事裏面嘅一樣，佢捉到人之後，其實係唔會直接食咗佢哋嘅，佢係會要求對方為佢做家務，而佢多數提出嘅條件都係非常非常之難以達成。例如用1萬嘅時間將成個籬笆裏面嘅範圍打掃乾淨。冇辦法達成條件嘅人，多數都會俾巴巴亞加食咗。但只要佢哋可以達成條件嘅話，巴巴亞加會放過佢哋，同埋送一啲帶有魔法嘅物品俾佢哋。咁當然啦，佢都有弱點。巴巴亞加係冇辦法傷害信仰虔誠嘅人。當佢發現對方身上帶有東正教嘅十字架嘅時候，佢會一邊鬧佢哋，一邊消失喺森林入面。我亦都睇咗好多其他有關於佢嘅傳說，同以佢為原型嘅童話故事。我發現其實巴巴亞加亦都唔一定係完全邪惡嘅。喺部分嘅古仔裏面，佢會對可憐同埋受欺凌嘅細路女伸出援手，顯示出佢其實仍然仲有一定善良嘅觀念。雖然佢嘅形象大都係邪惡嘅壞人，但俄羅斯人就好中意巴巴亞加。喺俄羅斯嘅紀念品店裏面，仲可以見到好多各式各樣巴巴亞加嘅周邊商品。唔知呢種有住強烈文化背景嘅答案，可唔可以解答到女仔嘅問題呢？